大家好，我係大家熟悉嘅周志堅博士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我一個禱告咗一段日子嘅一個咁樣嘅決定。喺過去嗰幾年裏邊呢，我就喺呢度分享咗好多個人嘅牧養關懷嘅經驗啊、神學嘅反思啊，以及偶然呢講下我喺揸的士同客人嘅相處嘅一啲片段。有好多人都咁樣問我啊，周博士啊，即係點解你會揸的士嘅呢？咁樣，咁我嘅答案亦都冇變過。揸的士係我嘅生活，亦都係我宣教嘅工作。但係最近呢，我有一個持續嘅感動，就係我過去喺銀行裏邊當高層嘅經驗，或者雙博士嘅學術嘅訓練，喺20年嚟嘅經歷，唔應該只留喺課本或者講壇上邊。我希望更加能夠直接咁去陪伴嗰啲喺職場裏邊感到迷失、感到孤單，或者覺得有啲嘢棘住嘅一啲嘅管理者同埋專業嘅人士。因此呢，我會正式啟動咗一個職場心靈教練嘅服務。我希望為職場嘅一啲領袖呢，提供一個1對1嘅深度嘅引導、教練嘅服務，建立我商業實戰嘅經驗啦、領導力嘅框架同靈性關懷嘅能力，幫助佢哋。同我傾偈呢，第一節1個鐘頭呢係免費嘅，彼此了解。之後呢，如果係願意聘請我做職場嘅心靈教練嘅話呢，我就會按時收費。詳細嘅情況呢，大家可以私信俾我。但係有件事呢，就係冇改變嘅，我仍然會每個月呢有一定嘅時數呢，去為一啲經濟有困難嘅朋友提供一啲無償嘅心靈關懷嘅服務。呢個係我對神嘅承諾，亦都係對你哋嘅承諾。如果你而家正在喺職場裏邊咧碰到一啲瓶頸，領導力咧受到挑戰，有啲嘅苦惱，有啲嘅困惑，或者喺個信仰同埋你工作裏邊咧有啲嘅張力，歡迎你私下同我聯絡啊！亦都歡迎你分享我呢條嘅貼文，使佢能夠咧幫助到更多嘅人。聖經羅馬書8章28節咁樣講：我們都曉得萬事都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人得益處。我係周志堅博士，職場心靈教練，你嘅牧者。